Hi，我係東京哈士奇。咁就今集就想講下，其實福袋入邊嗰個貨品呢，唔係價值越高就越好嘅喎。可能有啲香港人都知道啦，日本有一間好出名嘅賣電器嘅商店，就叫做ヨドバシカメラ，咁就叫做有刀白起嘅，佢中文係叫。咁佢每年呢，佢都會有一啲福箱，即係其實係福袋啦，只不過佢係用一個箱嚟裝住咁解啫。咁佢嗰啲福箱入邊全部都係一啲小電器啊，一啲家居用品咁樣嘅。每一年呢，1月1號呢都會有好多人係去嗰度搶一啲福箱嘅。咁尤其是入邊有好多其實係大陸人添啦，佢哋會大手筆咁樣去買一批福箱，然後攞嚟轉賣嘅。咁今年佢有一個福箱係有引起一啲人討論嘅，就係有一個叫做お絵描きタブレット嘅一個福箱啦。咁佢入邊其實係一個俾人用嚟畫圖嘅平板嘅一個福箱嚟嘅。咁佢個價錢呢就係20000円。咁但係結果開咗出嚟呢，有人發現呢，佢入邊係一個價值60000円嘅一個平板嚟嘅喎。咁所以就有好多人覺得哇，好抵啊，20000円就買到一個價值60000円嘅一個平板。咁我因為自己係有打算要用電腦嚟畫公仔嘅，咁所以我都有留意呢個福箱啦，就有考慮過要唔要買嘅。因為佢1月1號咧，其實喺佢嗰啲分店嗰度咧就會開售呢啲福箱，咁其中有可能係會有呢個福箱嘅。但係我用呢個平板嘅型號去網上邊查，就發現呢一個平板其實真係冇乜人會用嘅，甚至冇乜人買添。佢哋係連評價都冇咁滯嘅。咁即係話呢一個平板雖然佢確實個售價係60000円，但係實際上冇乜人係會去買啦。咁所以亦都冇乜人會認可佢呢個價格其實係值60000円嘅。咁所以就算佢的確係以20000円呢個咁平嘅價格賣俾你都好啦。就佢雖然價錢正價嚟講確實係值60000円嘅，但係佢呢個價格係冇經過市場認售，咁所以其實係咪真係好抵呢？咁就真係見仁見智咯。我覺得類似嘅情況都有發生喺 DJI Osmo Pocket 上面嘅。咁佢有一個福箱係叫做 DJI 之夢㗎。咁其實嗰啲預約咗呢個福箱嘅人呢，佢收到之後呢，就發現佢入邊其實係一個 DJI Osmo Pocket 2嚟嘅。咁佢呢個 Osmo Pocket 2咧，就其實唔係最新型號嚟嘅，最新係Osmo Pocket 3嘅，即係第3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個係第2版咧係舊型號啦，咁所以呢個ヨドバシ佢係想出清呢個型號，所以就將佢放喺福箱入邊啦。咁呢個 Osmo Pocket 2咧，佢而家個價錢係賣緊50000円左右啦。咁呢個福箱嘅價錢就係25000円。咁所以如果淨係計個價錢嚟講呢，確實係抵嘅，因為你用25000円就可以買到價值50000円嘅嘢喎。咁但係如果你上網睇翻呢個DJI Osmo Pocket 2嗰啲評價呢，你會發現其實佢都有幾多問題㗎。咁但係呢啲問題呢，就喺佢個第3版，即係 Osmo Pocket 3嗰度呢，就有解決咗嘅。咁所以其實而家好多人都係建議係直接買佢嗰個Osmo Pocket 3啦，咁就即係第3版最新版啦。咁就變咗呢個第2版呢，其實就真係冇乜人會想要咯。如果你真係買嘅話，咁所以就你話抵呢，其實就真係抵嘅。咁但係，與其你係去買一個可能你用1-2年就需要淘汰嘅舊型號，不如加錢去買一個真係可以用好多年嘅最新型號，會更加好咯。所以大家喺買福袋嘅時候，唔止要睇嗰個福袋係咪抵啦，亦都要睇入邊嗰個貨品係咪真係你需要嘅先啦，同埋值唔值得你用呢個價錢去買呢？咁樣咯。條片就講到你呢度先，如果有乜問題呢，就留言問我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